好啦，呢段片咧就講到巨型金屬結構啦。咁其實所有金屬喺固體下咧都有巨型金屬結構嘅。咁呢個結構係點咧？其實裏邊嘅所有嘅原子啦，或者我哋叫陽離子啦，都係以強大嘅金屬鍵啦，同呢啲微電子連結埋一齊嘅。咁成個結構咧都係叫做巨型嘅晶格啦。佢哋當中咧係冇一啲獨立嘅分子存在嘅，即係意思就係佢哋有好多個原子，當佢全部組成埋咧就係一個金屬噶啦。咁咧主要嚟講咧有3個常見嘅結構啦。咁呢啲係啲例子嚟嘅。咁我哋通多數咧都係知道有啲結構就可以，就唔需要去死背嘅。好啦，咁如果我哋要比較下咧呢3個結構邊個金屬原子排得比較緊密嘅話咧，咁我哋點樣睇咧？就係睇個結構裏邊邊個有多啲呢啲金屬嘅原子存在啦。數目越多即係越緊密咁解啦。咁主要比較緊密就係呢2個啦，氯方緊密裝填同埋棉生立方結構。